大家好啊，又係我歐雲啦。今日係5月6號啊，而家就差唔多11點噶啦。又翻到嚟官賓嘅位置啊，有成個禮拜冇錄到啦。跟住點解呢？就係咁意解釋下啦。就第一最緊要係因為忙啦。等等啊，我攞翻支咪先，夾住咗件衫。好，第一係因為忙啦，因為之前工作嗰啲嘢有啲忙啊、混亂啊咁樣樣。第二就係因為咧之前錄咗嘅，咁但係咧因為啲原因咧就刪咗啦，咁就唔太方便講。跟住咧第三個原因咧，亦都係最重要嘅一個原因啦，就係懶嚇，懶真係人嘅根本嘅問題啊！即係好多嘢都係基於自己懶啊、拖延啊，同埋其實講到尾係未必咁有動力去做咯。咁但係就都係得起心肝咯，去錄翻啦。咁今日想講咩呢？今日呢，亦都係我之前查之前呢講緊啲咩呢？就係呢個禮拜做緊咩？對上呢嗰次呢喺度錄呢，都已經講緊係個幾禮拜前啦。咁我呢個幾禮拜裏面做緊咩呢？除咗好忙之外呢，就係我睇咗好多套戲，多到咩地步呢？就係我過去呢個零禮拜裏面，我睇咗3套戲。睇咗咩呢？睇咗 Mario，即係入場買飛入場睇過 Mario 嗰套戲啦。即係我覺得上集好睇啲嘅。咁雖然今集都唔差啊，都係應該收炮噶啦。都冇乜特別嘢好講。咁另一套就係寒戰1994啦。咁更加冇乜嘢好講啦，就係因為本身套戲都冇乜嘢好講嚇。咁所以亦都唔使特別講太多。你有啲人你會期待下寒戰1995啦，又或者係你會我諗寒戰唔使解釋太多個戲內容係咩。我諗好多人睇呢種咧，呢啲叫做點講啊？講下啲歷史嘢啊，特別係講下啲本地香港歷史嘢啊。咁你知啦，而家唔講得啊嘛，講翻以前嗰啲香港歷史嘅古仔，你就會好想會上網睇下啲嘢啊，就喺度話呢個係影射緊邊個角色咧？即係現實中啊，即係啦，例如呢個奸角又係影射緊當陣時邊個角色咧？咁你呢啲上網自己睇啦。咁另一套啦，另一個啦，睇嘅係咩咧？咁就係嗰套長毛拍嘅，就係、我們不是什麼啦，係啦。不過題外話咁講喎，唔知大家點？唔知大家咧係一講起長毛咧，即唔係講梁國雄啦，即係我諗香港人一講長毛，第一個印象就係講梁國雄啦，即係之前個議員啦。sorry。咁但係咧，如果係講緊係影壇啊，即係講緊係電影圈裏面講長毛，唔知大家會諗起邊個咧？因為咧，我聽過電台咧，即係當年我聽哇哇哇打到嚟咧，其實吳君如都係講埋自己老公喎，即係陳可辛啊，即係陳可辛又係叫佢長毛嘅喎，即係邱禮濤又係叫佢長毛嘅。咁當然呢套戲係邱禮濤拍㗎啦，即係香港拍㗎啦。咁唉，終於我個心都安定翻啲。香文咧，即係睇佢近年嘅戲咧，就係拆彈專家啦、拆彈專家2啦，即係呢類戲咧，我成日個感覺就係，哎呀，你係咪開始已經走火入魔咧？好想去翻去以前嗰種拍人肉叉燒包嗰種，或者伊波拉病毒嗰種狂啊，係啊，即我啲覺得即邱禮圖係會拍埋呢種咁嘅偏鋒電影噶嘛，嗰個先係邱禮圖嚟噶嘛。即係，但係即係我睇翻呢套戲，真係覺得邱禮濤終於都回歸翻。我相信好多睇開邱禮濤戲嘅人都係會有呢個想法嘅。咁呢套戲講咩呢？係講嗱，都唔介意劇透啦。我諗本身佢個 trailer 都已經講晒㗎啦，就係講一套即係佢有 reference 有真實事件 reference，就係講一宗嘅巴士爆炸案。好多年前㗎啦，佢個 reference 係講緊20幾30年前嘅，就係講一對同性情侶嘅殉情嘅巴士爆炸案。咁然後再就係即係一開頭已經係講緊個件事係發生咗㗎啦。呢樣嘢係好震撼㗎。我睇戲都未試過，就係佢一開頭講緊係唔係開頭幾分鐘喎？佢一開頭我諗20秒內啦就爆咗㗎啦。咁然後咧就出 roller 㗎啦。我諗我話睇咁多年戲，我睇咁多套戲係未試過咁早出 roller 嘅，係一開頭出 roller。咁然之後咧
就係由講緊即係兩個 Anson 啦，Anson Bean 同 Anson Kong 啦，就係做過對同性情侶殉情啦。咁然之後，佢個故事切入點就係由譚耀文個角度出發，去作為一個嗰啲叫咩鑑證，去睇翻佢哋到底呢個古仔啊，不斷由唔同嘅證物啊，去睇翻拼湊翻佢哋呢個古仔。呢個古仔好特別嘅，即個古仔唔係話好特別，但係佢帶嘅 message 對我嚟講呢係有啲想法嘅，就係其實佢講緊嘅就係一啲邊緣人啦。因為我諗其實我諗社會上面咁多年都講啦，好多人係邊緣人啦，無論係講緊邊青啦、家庭唔好啦嘅邊緣人啦，又或者係你有唔同嘅 disable 嘅邊緣人啦，又或者係你有嘅 character 有唔同，可能呢度例如同性戀係邊緣人，或者係某啲嘅唔同嘅 special need 嘅人有自閉、有智力有問題嘅，有唔同種類嘅 special need 嘅邊緣人，亦都可能有唔同嘅背景啦，例如可能係無家者嘅邊緣人啦。佢令我諗起好多嘅講就係呢種邊緣人嘅角色咯，例如例如再早幾年郭富城做嗰套啦，即佢係又做一哥，跟住又做露宿者嘅，就係嗰套麥路人啦，即係又係講邊緣人嘅角色啦，即係社會邊緣人嘅角色啦。其實有時候特別喺香港啊，一個咁看似發達。看似資訊開放，香港的而一個最算資訊開放啦，但係其實大家個思想仲係好保守，同埋太快啦。香港好多嘢係會好感覺先行啊，同埋太密集啦。即係坦白講，我唔知大家一講起邊緣人呢樣嘢點啊，但係佢覺得佢哋好可憐咯，好多嘢需要幫手，好要關心佢哋。呢個係你大家睇呢啲戲或者好似好多唔單止喺電影啦，以前做得最多邊緣人議題嘅係咩呢？咪就係港台咯。我諗港台我諗都數唔到有幾多個節目就係講呢個社會上面好多唔同嘅人，佢就係好有教育意義咁去鼓勵大家去接受佢哋，包容佢哋。純粹好簡單，唔好歧視佢哋，即係都未講到去幫佢哋，幫到咪盡幫咯，唔好歧視佢哋。咁但係坦白講，香港地好多人講係識講嘅，但係問心，你哋自己會唔會有一刻係會有歧視呢？即你話哇，我冇歧視㗎，我冇歧視㗎嗱，好坦白講，你想象一個畫面，就係你去一間茶餐廳食個早餐，我成日去茶餐廳食早餐。咁你都想象到啦，香港茶餐廳食早餐，搭台係好常見嘅事啦。你諗下，如果你食緊早餐，搭你台嗰個係一個special need 嘅人，有智力有唔正常嘅人，即係唔正常，即係總之你明我講咩啦。或者係一個無家者嘅，係佢都比較污糟邋遢啲嘅。即我好直接咁講啦，冇貶義。咁例如又或者係一對同性情侶坐喺度喺度唔好講到啲好核突嘅嘢啦，純粹喺度拖下手啊，有啲叫做情侶間嘅行為嘅時候，你心底裏面你嘴你諗你問心一句，你個嘴又或者係你個心裏面有冇接咗聲先？就係呢一聲，看似好輕巧嘅啫。看似好無傷大雅，但係其實佢反映咗你個心係咩咧？就係你歧視佢，就係你唔想尊重佢，唔係唔尊重，唔單止係唔尊重，你冇接出聲，可能你都尊重佢，你冇接出聲，但係你唔想尊重佢，唔同嘅原因，可能你驚佢打你，可能你覺得，我係有家教嘅，我唔接你，我唔同你計較，但係你係覺得大家係唔同咯。嗰種唔同唔係我哋，例如我係男你係女嗰種唔同，嗰種唔同就係你係低一級咯，好正常嘅，即係好多類似咁嘅例子嘅仲未講嗰啲，例如更新人士咯都係邊緣人嚟嘅，
即係都係被邊緣被講講下哦，唔知我突然間醒起以前有套講邊緣人係講做臥底，唔係講緊嗰種，講緊邊緣係被社會邊緣化嘅人，係啊。但係我哋今日係咪真係要咁樣去排佢哋呢？我哋心裏面，我哋實際上有冇一個空間去包容佢哋呢？未至於真係，即未至於真係話啊，你要點樣樣？但係有時候有冇願意去包容一下呢？正正即誒、好似呢套戲裏面佢咁講，其實兩個人喺埋一齊，冇傷天害理。當然佢裏面除咗講同性戀係一件事啦，但係佢裏面講好多其他嘅因素啦，例如屋企人唔理解啦、窮啦，例如誒即係我跟一個規矩，但係個規矩對我唔公平啦，好多好多嘅例子。但係佢裏面最主要講嘅就係係以同性戀作為一個引子啦。係啊，即係香港拍咁多年都係好着重，好努力去拍到呢啲好偏鋒嘅議題啦。但係今日我哋裏面有冇嘗試過去尊重佢哋呢？講係好容易噶，應該係咯，應該，但係我會接咯，因為我永遠覺得我係比你高人一等。而今日裏面啊，之前講好多個都係攞聖經裏面啦，會講一啲古仔啦，或者即係佢裏面一啲意思啦，或者佢有一啲信息啦。其實今日即係我諗大家去每間教會聽每個牧師神父，即係天主教做神父啦，基督教牧師啦，咁講係好識講嘅，就係其實世人都犯了罪咯。罪冇分大細咯，即講係咁講咯，即我哋都係平等嘅罪人咯。但係你心底裏面都係個代表咩？代表係我哋都係罪人，但係我都係高過你咯，同埋你都係低過我咯，就係咁簡單。而我哋今日願唔願意行出呢一步？你去愛呢個人，去接觸呢個人，唔係啊，即好似耶穌咁，你去愛一班人。當然你係 limit 啦，即力量上、能力上有 limit 啦，但係你今日可唔可以行出嗰一步，放開佢，放開嗰樣嘢，嘗試去接受、尊重佢哋呢？其實唔容易，但係嗱，唔容易係講現實嘅，即係我講現實狀況就係你做唔做到呢樣嘢，係啦，咁呢個係能力上啦，即係等於喂問你跑個馬拉松得唔得嚇？咁跑唔到，跑到幾多公里嚇？跑到跟住我跑到抽筋嘅，咁我跑到10公里抽筋嘅，咁呢個係能力嘅問題。但係而家我問你，你願唔願意跑？好，但係去到嗰時候，千萬種原因，其實唔想就不如話唔想啦。即老老實實正實接受一樣嘢就係，其實我哋都唔係咁認同人係需要去尊重，有啲人係唔使尊重佢哋嘅，呢樣嘢其實好可悲。特別係小弟我點解會想講呢個樣嘢呢？就係其實我去過好多教會啦，即係我嘅經歷遲啲再講啦，有機會再講啦。就係我去到好多教會，好多教會都講愛、包容，我哋都係最啱啱聽我講嗰句啦，就係好多牧師神父都話我哋都係罪人，世人都犯了罪，都虧欠了上帝神嘅榮耀。所以我哋要悔改，去受洗。點悔改啊？悔改做啲咩啊？就係去愛啊，就係愛神啦。愛完神之後愛人啦，愛人如己啦。講係咁講，但係心底裏面都係覺得，我係比你哋高。點解？因為我熟啲聖經，我聖經啲咯，我耶穌啲咯，我耶穌過你咯。所以咧，點解特別係基督教啦？就係好多嘅衝突，好多嘅矛盾，而好多嘅矛盾裏面，最中意做嘅嘢就係我貶低你，係啊，我貶低你，或者我貶低某啲人。
我哋誒我哋反對啲同性戀嘅啊，嗱，應唔應該係一回事，我講緊你唔尊重個人啊，即我哋講緊係唔尊重個人啊。即係等於佢可以係冇信嘅，佢可以係一個佛教徒，可以係穆斯林，可以係好多種嘅嘢，但係唔代表你可以唔尊重佢，唔代表你可以踐踏佢。但係基督徒好容易有種偽裝，就係我冇踐踏佢，不過佢樣樣係錯咯，我係好過佢哋咯，我嘅係啱咯。係啊，翻好多我去過好多教會都係話，我哋係啱嘅，你哋係錯嘅，咁又點啫？第一，你嘅唔係真係啱；第二，其實人哋都唔係真係錯咯。咁就算 OK，你係啱，人哋係錯，咁又點？今日係咁，咁又點？咁係咪代表你可以去踐踏人、唔尊重人咧？其實愛人真係唔容易。講咁多，講咁多就係想講呢樣嘢。即係而家開始人大個咗就好明白啊！耶穌裡面講嗰樣嘢，我哋要去愛人，愛人 OK 啦。我見到個人，我咪笑住咁對佢咯，咁樣待客之道啊嘛。佢有需要咪幫佢咯。我嗰日見到個阿婆搭地鐵嗰陣，見到個阿婆推住架手推車喺度逐級逐級引上樓梯，我都行過去幫佢拎㗎。咁我係咪愛佢啊？我係咪叫做將份愛傳出去啊？嗱，我都係㗎。咁又點？咁係咪代表我可以轉個頭去繼續接另一個人咧？係咯，我都覺得唔應該。即坦白講，有時我心裏面反應都可能會接咗聲，但係我都知咁樣係唔應該咯，咁樣係錯咯。其實講咁多都係想講，其實有時候發覺原來講太多，即係作為一個基督徒返咁多年教會，講太多太多好聽嘅説話，但係其實有時候原來個心裏面唔係咁諗，而我哋又好怕去面對，好怕去承認。其實我哋係咪有啲時候需要放翻開啲呢？其實我哋係咪唔需要將自己夾硬逼成為一個我好好嘅人，我好啱，我哋好啱。咁當然啦，我都明教會唔認得錯，教會一定係要將自己捆綁我就係神，我哋唔認得錯㗎，咁所以唔啱都係你哋唔啱嘅。教會認錯好大鑊嘅，即係佢哋個角度，不過算啦，關鬼事咩？我都唔理嘅。翻返嗰樣嘢度，今日我哋點樣去愛人呢？呢樣嘢我好多謝其實我女朋友噶，即係呢排我唔係呢排啦，可能即係呢排佢知啦，呢幾個月啦，好多時候會突然間好燥啦，咁佢係會慢慢去承受我好多嘅怨氣啦，即係係啊，同緊你講啊，聽緊你係好多怨氣，我好重怨氣嘅怨靈咁樣樣嘅，咁好多嘢都睇唔過眼，咁好老實講，咁係咁噶啦，好多嘢睇唔過眼就話噶啦。咁但係佢會做啲咩呢？有時候抵唔住頸會反駁幾句嘅。咁但係以我咁兇悍，我就梗係攞多幾句咁樣壓翻佢落去噶啦。咁佢都會受我好多嘅氣。咁即係 sorry 我會補償啊。咁我會改噶啦。咁但係佢都會去提醒好多，其實可以放開啲咯。即係 God is control。即係好似 Bible 裏面都咁講，即係原抄本佢都咁講，即係即係以賽亞嗰度47章7節嗰度都講，神係做咗 good things，我唔記得咗嗰隻字係光明定係 good things，亦都 create 咗 evil。原抄本係 create evil 嘅，咁當然啦，因為即係好多啲所謂神學家佢覺得隻字唔靚啊，咁而家改下改下變咗，你見到好多英文嘅版本係變咗 disaster 嘅，唔係講邪惡嘅，係變咗災難嘅，佢哋覺得神係唔邪惡得嘅，咁但係原文就係邪惡咯，係啊，即係佢 create 邪惡啦。咁都係嗰句啦悉隨尊便啦。你中意點就點。你有啲人自己開始自己寫自己聖經添啦，由佢哋啦。咁但係我嘅朋友鼓勵我好多其實唔使理咁多，相信神。然後佢鼓勵我
樂觀啲，開心啲，盼望啲，然後想做嘅嘢咪自己去做咯。係啊，而家我哋諗下啊，想做自己係咪自己去做咯？我覺得人哋講嘅嘢唔係咁好喎，咁咪自己去講咯。我而家咪錄喺度，攞支咪錄咯。覺得誒真係好多人需要幫喎，而冇人幫咁點啊？咪自己盡量做得幾多得幾多咯。啊，或者可能有人做緊嘅，咪去幫下手咯。我都諗緊㗎，嚟緊有啲嘢我都想去幫下，即係個社會有需要嘅人㗎。即係我都好托賴，就係好彩，就係我唔係一個好叻嘅人，唔係一個好成功嘅人。咁暫時生活都尚好，呢個 moment 尚好嚇，尚算健康，尚算工作，尚算穩定，係呢個 moment。下個月可能唔係嘅，但係感恩呢個刻仲係，我真係好感恩嘅，即係有個還算好嘅工作，有個真係好好嘅女朋友，有個班好好嘅朋友。我哋唔係話啊點樣精英啊好好，但係我哋就係一班3800個奇形怪狀。又未去到三山五岳嘅，三山五岳就以前啦，即嘅人聚埋一齊，我哋就係互相去愛、互相尊重、互相去到尋找緊方法，點樣去有啲嘢做好啲咯。所以其實我都喺度摸索緊，點樣去幫個社會裏面有啲需要嘅人，可能鼓勵下佢哋，我都好感激㗎。我有個朋友佢都同我講話，喂誒。喂，我都想嘗試下去喎，咁佢哋都摸索緊一啲機會，例如佢哋會去買啲飯盒派飯啦，派俾露宿者啦。咁嚟緊，我想試嗰樣嘢就係聯絡咗啲因為我有個朋友佢係會熟悉一啲街點啊，即係一啲例如垃圾房啊嗰啲有啲好辛苦嘅一啲，其實佢哋年紀唔細㗎啦，好多清潔工佢哋年紀真係唔細，即係好多其實去到60-70歲㗎啦咁上緊嘅時候，佢哋仲要係即係日曬雨淋啊，清潔街道啊，因為都係一啲好辛勞嘅工作。例如點樣鼓勵下佢哋，佢哋都好值得鼓勵，大佬冇佢哋，喂大佬你條街真係臭㗎。就係點樣鼓勵佢哋？例如我哋諗緊不如我哋自己聯絡啲鋪頭，我哋買啲涼茶去請佢哋飲啦，降下火啦。大佬真係天口慶，香港喎30幾度，喂大佬而家唔係夏天啊！我想講，當然啦，你某程度正確啲嚟講，其實香港就嚟已經係冇冬天啦，只有夏天啦，即係泰國咁樣樣啦。跟住又喂點樣鼓勵下佢哋？幫助下啲有需要嘅人，當然有時候太近嘅你未必幫得到手嘅，咁交俾專業幫到啲幫到嘅，例如見到有人需要嘅，好似啱啱咁，我真係覺得嗰一刻係我唔覺得我幫佢㗎，即係我講緊啱啱講話，我嗰日睇完戲咧，行落去地鐵站見到有個，因為嗰日落雨啊。我見到有個婆婆佢攞架嗰啲手推車買餸車咧，係即係一級一級摁上去。其實一見佢行路個動作就知佢咧，因為啲落雨風濕啊。咁香港地好多啲老人病啦，即係我唔係嗰種覺得佢幫佢喎。咁我覺得望住佢又覺得，咦，其實我媽都可能係咁，係即係我可能係我阿媽，可能係我阿爸。咁咪幫下咯，做到咪幫咯，係啊，即係我都希望有一刻，即係有時啲嘢係即係講4個字嘅就係將心比己啫。即係點解聖經要同你講愛人如己嘅？有時候我哋將心比己，如果一刻我係咁會點呢？我會想象下，喂，有一刻如果我阿爸或者我阿媽而家都年紀大啦，佢有一日可能真係翻風落雨有啲touch wood 講講，可能有啲關節痛膝頭哥老化發炎咁老人家一定有呢啲病㗎啦，即係嘅時候，我行個地鐵站，我都想喂有個人幫下佢咯，可能扶下佢，可能見佢拎緊嘢嘅時候幫佢上遞上樓梯可能或者搭車嘅時候見到佢讓個位俾佢坐。如果你係好方便嘅話，可能年青力壯嘅你純粹係攰嘅，咁你讓個位俾佢坐，自己嗌攰嗌兩個陣，我都想咁。或者有一刻可能過咗幾十年我仲未死嘅，我老嘅時候我都想有人咁對我。
好儲 credit 㗎呢個諗法嚇，即係好佛教嘅，好儲功德嘅。咁但係有種種嘅唔同嘅想法，或者可能我今日真係覺得感恩，我今日有而家嘅嘢，仲算有嘅時候，我好想去接觸多啲嘅人，唔同嘅原因都好，今日點樣去幫一啲邊緣嘅人接受佢哋？係會好多嘅想法㗎，例如，喂，特別喺香港，例如，喂，佢抵唔抵幫啊？你實會有啲諗法㗎，佢抵唔抵幫啊？或者我都唔夠啦，或者我有啲更加緊要嘅嘢去做喎。翻去幾日前講嗰個好撒瑪利亞人嘅故仔，誒、頭兩個一個牧師，一個嗰個叫一個祭司，一個嗰個利未人都好，佢哋都話自己有嘢做㗎。唔係，但我真心相信佢哋真係有自己做。我唔耶穌感覺，耶穌冇話佢哋等我，即係耶穌冇話嗰個係藉口嚟喎。耶穌講個比喻嘅時候，我真心相信佢兩個係真係有嘢做，但係瞓喺度個人就繼續瞓咗喺度咯。即係今日我哋例如好多嘢做㗎，例如我係真係見過，例如我哋好趕返教會，我哋唔理啲嘢啦，唔理啲人。咁今日我哋係咪真係耶穌想見到嘅嘢咧？今日佢自己做基督徒啦，咩叫基督？咪就係耶穌啫嘛。咁我哋今日係咪真係可以 humble 到自己，分得清乜嘢係緊要咧？呢個係我自己心底裏面其實好想講嘅嘢，就係其實咧。人真係活得大過咗咧，開始發覺真係冇乜嘢好緊要嘅啫。即係講真，錢唔係錢梗係緊要啦，錢梗係緊要啦，梗係越多越好啦。但係咧，點解要越多越好？即係對我嚟講嘅咋。其實點解越多越好咧？我係驚自己之後突然間會冇嘅啫。咁但係誒，其實。其實人咁大個咧，你好多人見過試過咧。你多咗錢咧，你唔會真係使多好多錢嘅啫。講真，你食得幾多啫？所以係唔會即係點講啊？即唔係，我覺得即係我諗去到咁上下年紀啦，開始30歲到啦，三十幾啦，40歲到啦，你開始發覺咧，你食幾多着幾多咧，即係好多人話整定啦，但係當然我都覺得差唔多啦。但係其實咧，你會發覺咧，你揾再多其實冇乜意義嘅。講真，例如我舉個例子，我好中意食海鮮嘅。即唔計話食到痛風啦，但係我中意食龍蝦咁。例如好簡單，你發咗達當我中咗六合彩啦，咦唔通我餐餐懟10隻龍蝦咩？唔會啦，即係真係食到痛，唔好講真係食到痛，食到肚餓啦。喂，講真，我而家覺得一個月食到一隻好奢侈噶啦，或者好夠噶啦，好滿足噶啦。即係我幾覺得，我諗即係第二日有一日我中咗六合彩，我諗我都係一個月食一次嘅啫，可能唔會請人食。但係真係使喺自己身上係咁多就得咁多，即係你會學識感恩同埋滿足咯。係啊，咁今日就係好想真係再多嘅，可唔可以？當然啦，有時候為自己積谷防饑啦，為咗自己將來啦穩定啦，即係講真，你而家有，你將來唔知會唔會有噶嘛？係，但係會唔會關心多啲身邊嘅人呢？關心多啲社會上面嘅人呢？其實我自己都好糾結一樣嘢就係，而家好多時候我身邊好多嘅人都話我哋要學耶穌，學耶穌，學耶穌咁。耶穌真係咁噶喎，你得唔得㗎？我見好多嘅教會啦，即係我去過好多教會啦，特別疫症後去到好多教會，疫症期間開始我去過好多教會啦。其實我見好多教會其實內收埋咗。咩叫收埋咗咧？就係佢之前咧係會好多嘅活動啊，去 reach out 好多嘅人啊，傳下福音啊，做下啲busking 啊，做好多嘅義工服務啊，無論係聯繫好多 NGO，因為好多特別大型嘅教會佢聯繫好多嘅 NGO 啦，即本身好多 NGO 就係佢哋搞噶啦。咁佢哋會例如搞好多嘅活動啊。義工活動啊，去幫下例如啲獨居老人家啊，啱啱講社會好多邊緣嘅人啊，但係其實我見到自從疫症開始，其實真係不斷咁少緊，可能係資源問題少咗，亦都可能係其實真係
唔想咯。點解唔想咧？即係當然啦，好多敏感啦，即係其實之前大埔嗰單大火就好明顯就係敏感咯，真係會鬧你，喂係咪博出位啊？係咪搞錯啊？即係大家都會好敏感。你知啊，教會好着重個名噶嘛，即佢好唔鬧得噶嘛。話你一話我啊嚟攞彩啊，你一話我唔係好驚俾人哋標籤做一啲唔係咁好嘅教會噶嘛。咁當然啦，有啲唔驚啦，大佬你話你俾人話邪教都唔驚啦，有啲。咁當然佢有自己嘅資本實力啦，即係無論係人定係錢咧。咁但係我見好多嘅宗教都縮緊咯，即唔係單 scale 嗰種縮，係保守咗嘅時候，咁社會都係好多需要嘅人嘅。咁點樣樣咧？一路以嚟都好深深不忿，就係覺得其實嗰班人真係由佢死嘅啫喎，係啊，即即你睇住本聖經，你唔係學緊耶穌，你講緊耶穌啦。係啊，即係用翻廣東話，以前話講耶穌嗰個係咁樣，就係你係咁講，一個禮拜就係即係每日就係我上台講篇道講完啦，耶穌愛你，你又好愛我，咁你又要愛我，大家捐下錢即係交下奉獻，跟住食個聖餐你有咩唔好認罪咁樣悔改咁，然之後你話你有啲咩去體驗你嘅基督徒嘅生活咧，就係你點樣去對你隔離左右啲弟兄姊妹好啲然之後就再去將你自己啲親朋戚友即係去街邊傳福音好少噶啦，即係我諗香港好多教會都唔敢做噶啦，即係唔敢嘅意思真係唔夠膽去做嘅，真係收斂得好緊要，即係最多咪就係將傳下福音或者將你啲親朋戚友帶佢哋翻教會就係咁咯，係咁噶啦。咁耶穌最大部分唔係去醫人嘅咩？即係唔係去幫助有需要嘅人嘅咩？咁嗰啲嘢咧，係又發緊怨氣係有少少。即係我發覺咁多年嚟我覺得我發覺佢哋係會淨係着重某一啲嘅聖經，某一兩段嘅經文不斷將佢 elaborate 放大佢，而忽略咗其他嗰啲，而係刻意忽略噶喎。即係當然你話咁巧，有啲有講，有啲冇講，唔係有啲位係刻意唔講，刻意去忽略。今日我哋係咪應該咁呢？唔知，其實我覺得唔應該，但係今日都好多謝，即係啱啱講話啦，唯有提我就係唔好理啦，做好自己咪算咯。其實我就係一個咁，我就係自我嘅人咯。經歷咗咁多嘢，我仲需要睇人哋面色咯。係啊，咪做自己咯。你覺得需要人，你覺得嗰班人需要幫嘅，你或者你幫到嘅，你可以幫得幾多，你咪幫幾多咯。使乜理人哋啫？係啊，即係今日就係想講，其實嗰樣嘢就係咁簡單，做自己想做嘅嘢，幫自己覺得幫到嘅人，幫得幾多得幾多自己嘅。你好彩嘅揾到志同道合嘅朋友，唔好彩嘅你咪自己去做咯，就係咁簡單嘅咋。即係當然人同人之間係我哋即係神造人就係做到我哋奇形八狀三尖八角噶啦，就係好多唔同噶啦，有黑人有白人有紅種人噶啦，有男人有女人有細路，喂即係細路會大啦。咁有男人有女人噶啦每個人個性格都唔同啦。你而家睇下啲人做 MBTI，即係喂大佬，我以前做即係所謂性格測試講緊係唔知即9型人格，而家16型人格即係越數越多㗎。由講緊你屬咩去到睇埋星座而家係將一個人係不斷即唔係將一個人將好多人就係不斷分門別類，越數越多就係將佢哋不斷話你係即分類，即唔係話咩嘅，唔係話分高低嘅，即唔係話黑人攞去賣嘅。但係問題係就係將啲人分門別類，就係話俾佢知，其實每個人都唔同嘅咯。喂，咁每個人係唔同噶啦，全部一樣出嚟你啤膠咩？咁每個人唔同，咁就有啲人係
即係用翻啲社會啲嘅説法，就係有啲人係中心啲，即係唔係 loyalty 中心啊，central 中心啊。有啲人係精英啲 niche 啲啊，有啲人係邊緣啲，或者真係實際上係 disable 嘅啊，真係有需要嘅，有 special need 嘅。咁係有㗎啦，大佬。咁你有個 distribution 喺度，咁係有啲邊㗎。啊，你唔係啤膠啊嘛。咁嘅時候，我哋點樣樣？但係同一個地球㗎啦。啊，即我哋仲未去到外星嘅時候，係同一個地球，係同一個社區，係同一個社會㗎啦。咁點啊？點啊？因為屠殺佢唔通啊？你唔會夠膽話啊屠殺佢，不過你話知佢死咯。咁嘗試下包容下。體諒下，嘗試下去愛下佢哋，做得幾多得幾多。嘗試下去睇下聖經裏面，今日神想我哋去點樣去做，神點解想你咁樣去做？嗰個心態係乜嘢嘢呢？聽晚再講嚇，即係滲下講多少少故仔，講下又講到好耐啦。咁但係就係咯，我最近就揾到我想自己嘅嘢，就係我試下煲涼茶先。都啱啊！我個朋友其實講得好，個弟兄佢又講得好好啫。喂，咁佢哋雖然話有工做有糧出啫，大佬大熱天時着住嗰件咁嘅夾乸衣，然之後喺條街度推嗰架垃圾車，先唔好講目光呢樣嘢先，都唔好講你做啲咩辛苦嘢。你試下大熱天時，即係我一個肥仔，你試下叫我喺條街度俾個太陽曬住咁行個圈先，齋行都得噶啦，都攞命啦。咁佢哋係咪值得去支持一下、體諒一下、鼓勵一下？即係唔使做好多嘢，唔使話封翻封利是，煲支涼茶俾佢哋飲下呢。咁我試下先，我都覺得呢個係好嘅意見喎，試下先。唔知自己做好自己就係咁咯。喂，夜啦，即係我都要瞓覺啦，聽日都要翻工。不過嚟緊呢，就開始越嚟越得閒噶啦。咁希望大家可以繼續留意啦，可以 like 下啦，可以 subscribe 下啦。其實留言係好啊，留言，因為又唔知而家啲咩演算法咧，留言係容易啲去 reach 到人嘅，咁咪試下咯。咁希望係咁啦，所以就咁啦，係咁先啦。早唞啦，拜拜啦。我而家仲係今日冇講啊，梗係官賓啊，呢度冇乜人啊。係啊，今日禮拜三啊，係夜晚嗰啲咧咩玩陀螺啊、live band 啊、放狗啊、扮狗啊，帶個僆仔出嚟放電啊，個僆仔跑到嘔電啊，呢啲都冇乜出現嘅。多數係禮拜五六就會見到噶啦。係啦，就係咁樣樣啦，係咁先啦，拜拜。